電話啦，佢唔聽啊，而且佢吸咗錢之後咧，佢發個信息過嚟啊，話分手喎，之後咧轉咗5萬蚊俾我，話咩意思啊？小婉姐姐，我依家咁咪係咯嗱，即係證明我個估計係啱嘅，即係我個猜測係啱嘅。即係我覺得你老公呢一脫離佢個老婆咧就係乞兒嚟㗎啦，即係外父嗰邊咧知道之後拉閘啦。係啊，小婉姐姐，所以你依家幫我啦，我唔知點算，你幫我打或者點？我私發信息俾你啦。你唔好私發俾我，你話我點樣去打過去啊？打過去係咩問題？問清楚佢咩狀況定係點樣啊？係啊，佢點解無啦啦咁樣係咪？吸咗我電話之後發個信息過嚟話分手，之後轉咗5萬蚊俾我，真係咩意思啊？係留啊，還是點啊？唔要係點分？你講清楚㗎係咪先？就一個咁樣。如果唔要，你會唔會唔要啊？我想問你。咁佢話唔要，你會唔會唔要啊？呢個細佬哥。我依家冇咗，我依家冇晒乜嘢啦，我唔知點算啦，小婉姐姐。我而家問你，如果佢話唔要，咁你要唔要啊？要啊。咁你即係話咧，其實你係死豬不怕乜嘢？死豬不怕開水燙。小婉呢個話題到，小婉呢個話題到咗呢度咧，就應該結束㗎啦。因為喺呢個直播間，第一唔勸人離婚，第二咧絕對唔勸人打仔嘅。多謝霞霞。係啊，咁呢個嗱姐姐到咗呢一步，你又自己去思考㗎啦。你有本事你生佢出嚟咯。其實因為我同你講，有人判詞嘅上嚟，而且有好多嗰啲幾廿歲嗰啲人啲思想係嘛，好似攞佢條命咁樣嘅。跟住咧，你幫我問問下佢係咪佢老婆啊？嗰個衰女人纏住佢啊，或者咩原因啊？佢需要纏住嘅咩？佢係咪光明正大嘅咩？而家你係背地裏嘅喎，光明正大嗰個應該係佢太太先係㗎。依家佢之前又話佢已經提出咗咩離咩婚啦，係咪？姐姐嗱，我同你講啦嗱。其實咧，真係嘅，無論係任何情況之下，都唔應該勸人打仔嘅。咁其實如果你有本事嘅，即係如果你有能力，我建議你生佢出嚟，真係嘅，就係咁樣啦。而且啊，我又唔知道嗰條信息係唔係我男朋友發嘅，我覺得可能唔係嘅，有可能係佢嗰個老婆嗰個衰女人發嘅。你幫我打電話啦，姐姐。我點打過去？其實我以咩身份打過去？我想問下你。你話如果你係原配嘅，可以打個電話過去同你老公和好如初啫。但係你唔係嘅喎，你係唔死心啊定係點樣咧？你覺得我應唔應該打過去咧？直播間朋友仔，你嘅建議又係點樣咧？一針見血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如果阿小婉幫一個小三打電話俾呢個大婆嘅話，我話俾你聽，阿小婉呢個直播間今日開始都唔使點樣做啦，因為佢真係人哋會黑佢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人哋有牌，你冇牌嘅。幾年啦，係咪先？而且你哋都唔想話我個 B B 係咪一出世就冇咗爸爸？咁我想問下你啦，你個 B B 一出世冇咗爸爸，但係人哋咧，如果我打咗過去嘅，咁人哋3個小朋友咧，亦都冇咗爸爸嘅喎，咁點算啊？嗱，你聽我講，你個小朋友出世冇爸爸都好，但係有你啊嘛，係咪？係咯。咁你可以去追翻個撫養費噶嘛。你可以揾個第2個爸爸噶嘛，同佢。唔係啊，咁人哋邊會接受？而且佢嗰3個女都咁大啦，咩所謂啫？係咪？咁你可以俾佢哋屋企養噶嘛，你唔養咪得咯。姐姐，我同你講咧，你個道理係講唔到過去嘅，因為嗱，你係冇牌嘅，你要人哋打電話去同人哋嗰個有牌嘅講説話，咁你覺得你有道理咩？人哋有牌嘅喎，你冇牌嘅喎，咁你咪真係你上嚟真係強人所難嘅啫，你真係呢啲咁嘅難題係嘛？係啊，唔係啊，咁我冇理由話個仔啊，真係點啊？你嗱，我俾你嘅建議就係咁樣啦，姐姐，如果你有能力，你生佢落嚟就係咁樣啦。即係喺呢個直播間唔會教人打仔嘅，你唔好叫人哋講嘅，用個口嚟套啲咁裝嘅説話，真係嘅。呢個直播間絕對唔會教人打仔嘅。其實咧，你睇下琴日啊，姐姐，嗱，如果你冇能力嘅，其實尋日咧咪有個叫咩鬼人嘅，佢連咗上嚟開咗個視頻嘅，嗰個叫咩名啊？嗰隻嘢叫你今年幾大啊，姐姐？我嗰年32嘅咋。你32咋？你嗰個40幾歲嘅做嗰個黃綠嘅喺唔喺度啊？個黃綠醫生喺唔喺度啊？佢叫咩名啊？一針見血，你有冇記唔記得啊？
我唔係好記得，佢話咧佢大肚都唔介意，佢又可以俾佢做佢老婆咁樣，係咪嗰個意思啊？係嗰個。呢個陸生啊，唔係你啊，陸生係咪嗰個陸生啊？你等我睇下。屌！做咩啊？勇往直前係咪你啊？唔係，佢唔係佢。唔係嗰隻評論下咯，係雅上面嗰個。你評論下佢，但係唔能夠爆粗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即刻俾人哋嘅關報啊！嗰啲文明嘅嚟嘅。呢個陸生你連唔連上嚟啊？呢個勇往直前，你唔好勸人哋打仔喎，你唔可以勸人哋打仔嘅喎。冇，即係意思嚟講咧，佢話佢舅父打嘅，佢男朋友接，應該佢舅父好有實力嘅。唔使咁多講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即係佢舅父有啲實力。佢怕到鬼咁樣啊！應該係㗎，唔使懷疑呢啲嘢㗎。即係佢媽外家嗰度有實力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就佢男朋友。你諗下，佢舅父一打電話，佢即刻接啦。唔當你唔接㗎，因為佢舅父有實力嘛。再加上佢好多嘢我問佢啲咩生意來講，咩靠佢舅父。呢個勇往直前係高級評論員嚟嘅喎，因為咧佢個觀察係好仔細嘅喎呢個。係啊，一叫咧就即刻攬翻過去係咪？真係冇得講㗎，你靠佢嘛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靠舅父嘅。雖然講佢講佢男朋友家即係佢講佢阿爸阿媽入邊冇錢，佢舅父有錢嘛，有可能佢同佢舅父打工咧。姐姐啊，你有冇聽到人哋講嘢啊？我聽到啦。哎呀，呢個好有見地啊！呢個勇往直前。人類咧係啊，佢個觀察能力好強。呢個勇往直前，喂，你係咪琴日大飛個老豆嚟嘅啫？唔係呢個。唔係呢個大飛嘅老豆咧，佢揾你啊！大飛嘅老豆，大飛嘅老豆發信息㗎，佢揾你。你話死唔死啊？大飛嘅老豆，係啊。揾我？係啊，我話我唔識你嘅。大飛嘅老豆啊，佢死唔死心啊？大飛嘅老豆，喂。呢個匿名姐姐咧，你唔使叫小賢姐姐打電話啦，你冇練到你小賢姐姐。仲有個男喺度喎，我都唔知道。我只不過係想確認清楚啫，係咪？我冇理由話我個仔本身可以行。唔係小賢姐姐，開嚟知啊。鎖匙頭低咗咩？係咪先？又係分手費，你自己執生啊！該打該落，該生啊生，你自己執生。已經俾咗5皮啦。俾咗你收你個5萬蚊，你自己解決啦，自己中意點就點啊！尋日嗰個哥哥喺邊度啊？尋日嗰個咧，嗰個40歲嘅哥哥喺邊度啊？不過講時講，如果你生咗出嚟嘅話，咁我估你會害死你嗰個男朋友，因為佢個舅父唔係話好犀利下嘅咩？係啊，你會害死佢，好犀利下嘅。呢個瑞記餅家係咪琴日嗰隻嘢啊？舅父絕對有實力㗎，人哋舅父絕對有實力。你都冇人睇，你個小三拆晒人哋家庭，你都冇人睇，都冇嘅。我練咗你啦，瑞記餅家。舅父都係我老公嘅舅父啊！咁我老公嘅媽喺生之前，佢本身都想話自己有個男孫啊，但係鬼知個老婆一直唔俾佢生咧，所以咧佢。咁你唔俾佢個老婆同邊個咧？唔俾佢老婆同佢舅父嗰邊啲人好咩？你唔俾佢舅父嗰啲人係三觀正嘅咩？我想問一問你呢位姐姐，你呢個圖呢個係男係嘛？100%係男啊，生到係女咧？人哋又咪一隻唔係，佢驗過嘅，應該係㗎啦，佢驗過嘅。男到㗎，係仔到㗎，我已經驗咗㗎啦。你咁後生，正正經經揾個老公啊，唔好去玩到人哋有家庭嗰啲啦，俾人哋講一句你冇聽小三咧咩啦衰啦。不過佢生咗出嚟，佢真係會害死佢男朋友喎。講時講，如果好似係咩啱勇往直前嘅分析嘅話，真係嘅，佢會害死佢嘅。啲嘢害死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咁佢阿媽生前本身都係諗住屋企有個男孫，好希望一直希望屋企個男孫㗎，係咪先？姐姐你究竟明唔明啫？你明唔明？唉，你真係好蠢啊！你真係睇見錢你就生撲，你知唔知個碼頭係邊度嘅啫？啲錢係邊個嘅啫？老婆唔願意放手啊！咁如果你係繼續咁樣蠢落去嘅，你落咪啦，姐姐。我已經講到好，你嗰啲錢究竟係邊個嘅啫？你明唔明嘅啫？個碼頭喺邊個嗰度嘅啫？你知唔知個呢件事嘅根本喺邊度啫？
我想問你啊，姐姐，即係我咁樣去同你講嚇，我咁樣同你講，我可以幫你打個電話，但係咧，如果呢個男嘅淨身出戶嘅，你制唔制先？佢憑咩淨身出戶啊？嗱，係咪啊？嗱，點講咧？咁佢有3個細佬哥係咪？咁佢哋咧都係結婚好多婚後財產，好多錢咧都係婚後財產嘅，即係話呢個女人有咁樣嘅風水，有咁樣嘅命，佢先至有今時今日嘅富貴。咁我幫佢撩啦，咁你而家你係愛佢嘅人嘅啫嘛，係咪先？佢自己都可以東山再起嘅，你咪扶佢東山再起咯。咁我可以幫你打咗呢個電話佢。佢愛佢啲錢，唔係愛個人。你聽我講，咁佢有能力賺噶嘛？呢啲錢係佢娶咗呢個老婆，佢老婆旺夫佢先可以有嘅啫。咁你都可以旺住佢，陪佢東山再起噶嘛？咁佢有3個細佬哥咯，呢啲都唔屬於你嘅財產。如果你願意嘅，我即刻回關你，幫你打，而家即刻。我唔願意啊！咁咪有咩講啫？咁啊，咁仲有咩講啫？貪人哋啲錢做小三，一句話晒，係咩人啊？乜嘢貪？你哋話啦，我咁樣去打得唔得？如果係咁樣嘅，我個仔一定有份㗎，係咪？你個仔係你個仔係有份，但係你個男朋友佢係負咗佢嘅原配係咪？咁你自己都知道愧對人哋嘅喎。咁你係愛佢個人嘅啫嘛，佢可以陪你佢可以你旺住佢東山再起噶嘛。咁我依家就開始要食捱苦喎。唔通唔捱苦啊？咁你嫁過去做乜嘢啊？你憑乜嘢享人哋嘅福啊？你憑乜嘢受人哋嘅祿啊？我問你憑乜嘢先？問題係你享福受祿都係我話俾你知，一個男人嚇佢最記起嘅係乜嘢咧？嗰個同佢咧辛辛苦苦一起走過來嘅嗰個女人啊，你唔係啊！佢暫時咧係貪圖新鮮感咧，或者係你同佢生個仔嘅咋。但係如果重新生活起嚟咧，你只係嗰個坐享其成嘅人，你一輩子你都會俾人睇唔起嘅，因為你冇本事啊！你知唔知豪門唔係咁容易嫁㗎？豪門嫁上去咧，人哋又有段位嘅，你夠唔夠人哋段位咁高啊？你憑乜嘢？你靚個人啦，有錢個人啦，定係段位高個人啦？定係咧你計謀深個人咧？你夠唔夠啊？有班咁上下有錢嘅男人，除非佢係好蠢、好冇用嘅暴發戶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嗱，我依家咬文嚼字咁樣同你捋清呢件事啦。嗱，首先咧，第一咧，你男朋友依家有1個星期冇聽你電話啦。咁今日你再打個電話，佢就同你講提分手，然之後1、2、3就打咗5萬蚊去你嗰度。咁啊，説明咗一個咩情況咧？説明咗佢揀咗佢老婆嗰邊啦，佢就唔要你啦。咁嗱，佢入邊嘅愛情係乜嘢咧？就絕大可能咧，就你呢個男朋友係靠外父嗰邊發達㗎。佢情願唔要你，唔要個仔，佢都要翻財富，夠清楚未？我覺得應該係佢最近煩啦，可能我打電話多咗。嗱，如果你姐姐，如果係咁嘅話，反正你而家有5萬蚊啊嘛，係咪？咁你咪繼續咁樣落去咯。反正你咪生佢出嚟咯，係啊。咁我最怕你到時我話俾你聽啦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如果你按照你嘅意願，你第日生咗出嚟嘅咧，你自己養仲話冇咩事。如果到時你揾你嗰個男朋友，我估你個男朋友到時佢一淨身出戶，佢真係會打死你。係啊。我依家嫌佢我煩，一唔係我過段時間再去揾佢啦。係啊，反正啊，你俾啲建議我啦，小娟姐姐。我話俾你聽，俾你嘅建議，呢度冇建議俾，呢個建議咧係你自己去作決定，因為你個肚有個小朋友。第二咧就係人哋有牌你冇牌嘅，即係等於你係過街老鼠嚟嘅。唔係啊，我講俾你知啊，你而家咧，你而家先至32歲，你自己睇下你自己有冇咁樣個資本養呢個細路哥。咁你咧你係離異嘅係咪先？你自己都知，你冇可能捉得住呢個人嘅，因為咧佢喺婚內佢都已經出咗軌啦。咁佢同你再結婚唔擔保咧，佢亦都可以再次出軌，因為咧大把女人可以生仔，唔單止你一個，係唔係啊？你哋認為係唔係咧？你哋話俾我知啊，有冇人覆我啊？或者小娟姐姐，佢依家嫌棄我煩我都遲一排時間再去揾佢。咁樣我話俾你知，你死直啊，唔係講笑啊！或者我打個電話俾你啦，你睇睇你咩時候方便，你幫我打電話好唔好？我都話啦，
如果你話我唔要財產嘅，我可以同佢重新嚟過嘅零開始嘅，我幫你打。但你話咧，我要佢嘅錢，亦都要佢人嘅，唔好意思放你落去。仲有一個問題就話咧，我過一段時間我再揾佢，咁何故何苦何必咧？人哋已經有3個小朋友啦，人哋有家庭啦，係咪先啊？咁再揾你，咁呢頭家咧就會變到亂七八糟。你願唔願意同人哋分享老公啊？我唔願意，我30幾歲嘅，我邊度揾唔到一個男人啊？你願唔願意啊？如果佢一直唔嚟嘅，你就係永遠嘅。而家你個仔永遠都抬唔起頭做人。其實依家件事已經好清楚啦，人哋係揀咗你嗰個男朋友係揀咗佢個老婆同埋佢嗰啲財產，唔要你同埋唔要你個仔啊！即係喺2選1當中，佢選咗人哋唔選你啊！因為你咧係一個負數資產嚟嘅，人哋係一個正數嘅大資產嚟嘅，傻嘅都揀你人咩嗰邊啦，外父嗰邊啦，係咪？有乜可能要你啊？權衡利弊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權衡利弊之後啊，男人都係咁樣嘅。我哋唔係話有個仔就大晒嘅，其實最終咧最自私就係嗰個男嘅。你都俾佢呃咗啦，我覺得你好，其實你都好愚昧，係咪啊？作為一個女人，我30幾歲，其實豪門咧。唔易嫁㗎，不如自己做個豪門啦。其實好簡單咋，佢其實咧，你嗰個男朋友同你係一模一樣嘅，佢最終都係揀咗錢。係自私自利，湊蝦。佢同你係一模一樣嘅姐姐，其實佢同你係一類人，佢最終係揀咗錢。唔好意思，佢揀咗錢。係啊，姐姐，你有冇聽到我講嘢啊？冇啦。如果你話你自己考慮清楚啊！你與其係幫人哋爭破頭皮咧，而家一上位去做豪門嘅話，你永遠都俾人睇唔起，包括你父母。咁你話我自己去做豪門嘅，或者我揾個平凡啲人嘅，好好地過嘅，呢個男人可能會真係同你一生一世一雙人，因為你哋都係都係大家平等嘅。你嫁過去你係唔平等嘅，你而家一入去嘅，人哋嘅親戚、人哋嘅所有朋友都睇唔起你嘅。多謝一直等你，你點會幸福嘅啫？你唔會嘅，你信我啊！知道啦。嗱，我比較建議你姐姐，你翻去你冇呢2日冇翻工啦，你翻去攝高個枕頭諗下你應該點做啦，因為所有嘢都係你做，你做出嚟嘅，咁然之後點樣解決都係靠你自己咯。係啊，呢個直播間唔俾你，因為你有個肚喺度，人哋點俾意見你咧？係咪先？係咪？即係嗱，俾啲即係講過呢件事嘅經過點樣同你分析，咁然之後你翻到去你攝高枕頭，你冇翻工啦，攝高枕頭諗2日應該點樣做就點樣做咯。好，知道啦，多謝晒呢個姐姐。但你真係飲清楚，你多謝你唔使多謝我，你多謝我直播間嘅人啦，因為咧佢哋唔希望你走呢條苦路咋，好苦嘅。大家同為女人，亦都奉勸你一句：女人不要難為女人。女人何苦難為女人？32歲青頭仔又得㗎，冇做小三啊！哎呀，32歲大把男人溝啦，係咪先啊？你睇下，尋日有個死佬，佢40幾歲，你抬住個肚，佢都制啊！你唔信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聽過嘅打個1啊！係啊，抬住個肚上嚟，佢都即刻練上嚟喎！佢用咗幾多錢練上嚟嘅？小英，佢用咗幾多錢練上嚟？2蚊。咁係咯，佢仲加咗錢連上嚟先。係啊，佢仲話俾我知咧，即刻要加嗰個要問候人哋嗰個死佬啊！冇介紹嗰個俾你啊，冇做人哋小三啊！嗱，你睇下個人都係善良嘅，善良嘅，包括呢個阿叔，你唔係介紹你自己啊，阿叔？唔係，我唔好。人好啊，冇所謂嘅，講真嗰句啦，最緊要人好係嘛？即係人世間都係相互溫暖嘅啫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有好多接盤俠啊！好多男仔任你揀㗎，依家男多女少，做咩去做小三啊？拆散人哋家庭啊！而且嗰個伯父都咁老咯，係咪先啊？佢44啦，你先至32，大11年啊，何必啫？到時候咧，你又好後生嘅時候，佢已經老日啦，你整乜鬼啫？你貪佢香咩？嗰啲老人味。27、8歲嗰啲青頭仔大把，30歲啊！大11、2年，你又冇講人哋老人味咁誇張，小遠。遲啲啊！而家梗係唔係啦，揾阿閹豬公接盤啊！唔好係閹豬公，佢唔得閒走入嚟啊，等俾佢鬧死。咩？唔係啊，咩3唔識7嗰啲，我冇可能求其揾個男嘅一齊過㗎，得我自己翻去落去諗一諗啦。唔係求其，係翻鄉下有人介紹俾你，大把青頭仔未結過婚嗰啲，你冇諗下一邊思想可以咩啲先轉彎彎。
你諗清楚啦，即係如果最好其嘅。實呢個中間呢個中間咪呢個其實佢都係好善良嘅咋，佢係諗住你留翻個肚喺度揾翻個人，咁咪人哋你到時你亦都可以同人哋再生翻個咁樣，其實都係一條路嚟嘅。係啊，唔好嫁豪門啊，豪門唔係咁好嫁㗎，步步驚心啊！姐姐講啲嚇，我相信你自己都係一個有能力嘅人嚟嘅。如果唔係，你喺個山莊都傍唔住呢啲咁樣嘅伯父啦，係咪先？我下次介紹郎總俾你，即刻我放你落去嚇。好得，唔係多謝晒志遠姐姐，亦都多謝。